新嘅地通拿咧已經翻到嚟喺我手啦。等咗好耐呢隻錶，今年喺巴數見到之後，而家我所知個市場炒價咧，白面大概就炒到13、14萬啦，而黑面低少少，好似平5、6千蚊。即刻睇到咧，係黑面係同以前咧個分別係唔大，個標盤冇變到嘅。咁今年啲人好中意話特別中意白面，點解咧？就係佢哋除咗個白面換咗 ceramic 圈之外咧，佢哋嘅3個計時小錶盤咧都用咗好細塊陶瓷片咧，做咗黑白色嘅效果 ，contrast 好大。咁而家睇起嚟咧，咁好多人咧咁史無前例地都係會中意白面多過黑面嘅。咁我自己睇到幾次真錶咧，咁我仍然都覺得係黑面係好靚嘅。咁其實新嘅地通拿咧，除咗個陶瓷錶圈之外咧，其實入邊嗰個餡啊機芯咧，都係用翻之前116520個機芯4130計時機芯嘅。咁其實餡就分別唔大㗎啦。咁真係淨係改咗個樣，換咗個陶瓷錶圈之後咧，咁就已經係成為一個喺錶壇嘅話題啦。咁呢樣嘢喺地通拿入邊咧，即係其實都會我哋發現咧，通常都只係發現喺鋼錶入邊，又或者可以咁講啦，根本勞力士就應該係鋼錶係最犀利嘅。而家呢個係咪炒價時候應該而家買咧？咁我就係覺得而家喺呢個市道入邊咧，喺仲有錶，除咗帕德菲獵嗰隻軍錶5524可以有炒價之外咧，咁就係得呢隻地通拿啦。咁對於市場上嚟講咧，咁都係個熱鬧嚟嘅。咁但係而家白面要炒高3、4萬，黑面要炒高差唔多2萬幾3萬。咁我覺得如果真係中意呢隻錶嘅人咧，可以等一等，唔使心急，因為我相信過多半年至1年度啦。咁大概我諗佢本身定價9萬幾，可能多3、2千蚊已經買到啦。咁唔使話好急，如果你真係中意呢隻錶嘅話。